大家好，我最近咧就研究緊一個叫做課金拍片再課金嘅循環生態系統嘅。咁係點嘅咧？好簡單嘅啫，我課金啦，跟住就拍片啦，跟住就 upload 啦，跟住大家就睇啦，大家睇咧就 YouTube 就會俾翻錢我嘅喎。咁啊幾嚿水咁啦，跟住我就攞嗰幾嚿水就再課金啦，咁大家就繼續睇我撲街啦，咁跟住咧就 YouTube 又再俾錢我啦，我又再課金啦，又拍片啦，又撲街啦，咁大家又睇我撲街啦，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形成咗一個惡性循環嘅生態系統。咁今日咧我就趁呢個神噏咧，就拍自己撲街俾大家睇。嗱，基於我就疏於練功啦，係上個禮拜打過1日3式嘅啫，咁暫時就得10零級啦嚇。好，開咗呢個新 ID 之後咧，係完全未課過金嘅，咁所以咧就要俾大家唔好話未課過金啊，直頭除咗手抽之外，未抽過蛋㗎。咁啊，所以俾大家睇下咧，我 box 裡面有幾慘淡啊，係咪？全部都係呢啲嘢咁樣啦嚇。好，畫面一轉咧，已經過到嚟呢度啦。頭先咧上面有95粒嘅，而家係第一粒蛋啊。嗱，畫面一轉咧，已經嚟到抽蛋呢個畫面啦。咁好啦，畫面一轉已經嚟到抽蛋呢邊啊。頭先有95粒嘅，咁現在咧就係用咗5粒咧就抽蛋啦。好，非常之好嘅兆頭嚇！我好耐都未咁興奮，雖然唔知呢隻係咩嚟嘅，呢隻係咩嚟㗎？唔好理我抽晒先一次過，我淨係識嗰啲埃及神啊嗰啲嘅啫。網上咧有條友咧就教咧就唔知撳實咧就數5下，然之後咧撳實咧就數3下，咁跟住先抽。我而家試下嚇，1、2、3、4、5，1、2、3。嗱，可能我方法用錯咗啦，我唔知啊。總之我抽唔到金啦嚇。大家知唔知點解我一路都唔出聲呢？係因為呢，頭先抽到金色嗰啲都唔係我要嗰啲嘢嚟嘅。大家都知我想要咩㗎啦。咁當然小喬並唔會今日喺呢度出現啦。即係我是但呢就想整個埃及神啊，又或者係關羽我都唔區嘅。咦？呢條咪一條龍服務嗰條龍咯。好，睇下咩嚟先。都仲係未係我要嗰啲神嗰啲嘢啊。好，都唔錯，有個代行者，可能嚟緊會用代行者嚟做隊長啊！大家咪覺得我今次好冷靜？因為咧，點解我咁冷靜咧？就係我頭先所講咧。我已經成立咗呢個叫做生態系統啦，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咧，我而家抽緊嗰啲
抽緊嗰啲蛋咧，貨緊嗰啲金咧，其實唔係我俾嘅，而係 YouTube 俾我嘅，亦即係其實係大家俾我啦。好，俾個神嚟啦，好嘛？咦，呢個咩嚟㗎？暗埃真漢子，我會苦練呢個轉珠秘技嚟睇下可唔可以使用到佢㗎。當然啦，其實咧，我係好想抽到呢個火埃或者水埃我都 OK，我啲咁低級嘅人用水埃都夠。好，嗱，火埃好冇？火埃。點睇啊，各位？各位點睇啊？嗱，今次咧個人咧咁冷靜咧，又唔得，我已經唔再冷靜啦。好，但係最大件事咧係關羽咧係需要40嘅，我現在得25啫。究竟我點樣算咧？跟住落嚟嘅日子，我係唔知道嘅，我唔知可唔可以聽日或者後日加埋2日嘅3色裏面咧係搞唔搞得掂呢件事？大家拭目以待。係咁，橫掂都係啦，係咪？大家抽埋佢啦嚇。啱啱頭先有金色，睇下呢隻係咩啦嚇。喂，其實咩都已經唔緊要噶啦 ，OK 噶啦，我今日心滿意足噶啦 ，OK。好，唔好，千祈唔好咁扣入啊，唔好咁錯咁扣入。好，因為咧我發覺咧早幾日咧我自己咧，因為咧我用埋嗰隻咧果龍咧，仲要係 cheap 嗰隻果龍咧，係完全冇人理我啦。咁兼且咧，亦都冇人邀請我喺戰鬥嘅時候幫手啦，所以我係完全冇嗰啲友情分數去抽友情蛋嘅。咁我而家咧覺得我遲少少有隻關羽之後咧，可能會非常之多友情，同好多人做朋友嘅。咁所以咧，我而家再公開多一次我嘅 ID。好，睇多次29482672。好，咁多位再見，我攬住關羽瞓啦，今晚，拜拜。